All right. Introduction, eh? Yeah, intro, for sure. So, Mark, yes. what are we doing now? What's happening? What are we doing? We have a duo, two guests. Okay. And I know Ronald because we met at a Bronx Science mixer. Hang on. while What is a Bronx Science mixes? Oh, Bronx Science is a high school in New York. In Hong Kong. In New York. In New York. I grew up in New York. Yes, you grew up in New And York. Ronald too. But they have But we are in Hong Kong right now. exactly. So there was a fancy mixer at the American Club reunion kind of thing, which we should have been in Hong Kong, and we should have been doing it every year, but it hasn't really been happening. Anyway, So you went to a fancy mixes an American club of a high for school Bronx Science alumni. in New York. Yeah. No. Yeah, high school in New York, but Yeah, but in Hong Kong. there's still some Americans left here. Okay? Yeah. There's still some. No, I'm sorry. If it is like some sort of like, I don't know, like Cornell University alumni, that makes Pace sense. you're talking about? No. Yeah, I didn't know that there are that many Bronx Science alumni in Hong Kong. Well, it's all years. So it's like it Okay. spanned all the years and And so then you met Ronald. and then we lost touch for a while, and then we reconnected through AI Tinkerers. Really? Wow, Yeah. they're great connectors. Yes, and then through Ronald, of course, we're going to meet Kenneth, who Okay. we're also going to be talking. Highly recommended. Highly by Ronald. recommended, and just through happenstance, because we had some time, I got him from the lobby, and then we had some nice chat on the sofa. And so Kenneth, very interesting fellow. They've actually worked on a couple of things together. The first project was an education project called Richiwawa. Richiwawa. Not Claw. Claw hasn't Richie, arrived. yeah, not Claw. Richie, your head. maybe you could do the rebranding. Richie Claw. Come on. Yeah, you can. And then, I'll let Kenneth go through the details, Okay. but it's still in operation. And then with the advent of GPT, Kenneth in 22. They said, hey, I think we should go into law. But be sure to talk about Kenneth's daughter and her learning journey going through local school. All right. And then and they have not coordinated on what to talk about. So Ricky Okay. might have to do some editing. I have no idea. Okay. But Go away. All right. But Before basically, that's the before idea. the mic run out of battery, I think you should go. Okay, I'm gone. Bye. Hello, Kenneth。係你好，我哋講廣東話係嘛？係咁其實大家會覺得好奇怪，過去嗰幾集我哋 Hong Kong AI Podcast 都係講英文噶嘛。係但係其實咧，我哋係用你覺得最方便、最舒服嘅好 language。所以如果你其實任何人你哋想我哋即係你有嘢會 share 話，你可以話俾我哋聽，睇下我哋得唔得閒揾你。咁好啊，嗱，點解今日我哋揾阿 Kenneth 咧？最主要係因為阿 Ronald。係阿 Ronald，我同阿 Ronald 話，Ronald 你up to now 咧，其實所有嘅 episode 咧都係 Ox friends，即係 Ox 話俾我聽邊個，我哋應該揾邊個，我哋揾邊個係。但係阿 Ox 話俾我聽，阿 Ronald 好勁嘅，係跟住阿 Ronald 話你好勁嘅，咁所以我一定要揾下你啦。好。咁 Kenneth 你做咩㗎？我係lawyer 嚟嘅，我係 qualify 香港 lawyer。咁 before 做 lawyer 之前，我係 engineer 嚟嘅 ，electrical engineer。哦，OK。係啦，咁我而家就我同阿 Ron 就同埋另外一位 partner 叫 Kajian，我哋就 form 咗間公司叫 Makebell，MAKEBELL。咁我哋就專係負責幫 law firm 同埋 in-house lawyer 去幫佢哋去做佢哋用 AI 做佢哋嘅 legal 嘅工作，係啦。點解佢哋唔可以用 AI 去做呢個工作，要揾你哋啊？因為好多人就咁用 AI，可能就係打個開 ChatGPT 問個問題，係啦咁樣。但係由於其實 law 係好多好似 workflow 咁嘅，其實好多人以為成 lawyer 就係淨係 search case 啊、打官司啊咁樣。係咯，我唔信一個人都話，你幫我告佢啊咁。係啦，好多人都係咁樣。唔係咁嘅。
其實好多我哋 law 都分咗好多即係法律嘅層面，其實好多嘢，即係你其實行步路都關法律事噶嘛。係咁由你公司同公司之間有拗撬啊，老公同老婆之間有拗撬啊，到可能其實唔係拗撬嘅，係啦，可能係我想開間公司啊，係啦，或者公司同公司之間嘅合作啊，或者公司同公司之間合作某一樣嘢啊。或者係我哋喺兩個人合租，即係兩間公司合租一個地方啊。其實一有合約，一有一啲 agreement 或者 disagreement， 其實就要揾律師嚟幫手啊嘛。其實呢個都係一小部分嘅。係咩？係啦，仲有好多部分係其實譬如有呢個我哋香港其實最揾錢或者最多人就因為集資啦，係集資同啲 IPO 啦，係咁就咁我其實同古代啲標會有冇分別㗎？咁我相信梗有好大嘅分別嘅，咁我相信係啦。咁 IPO 喺香港嘅 legal industry 係一個好大 industry，應該係香港某段我唔知而家，但係某段時間應該係最大嘅香港最大嘅收入啊嘛。我諗如果你話 professional fee 嚟講，可能係咯，我冇呢個 statistics 啦。但係咁 IPO 亦都 come and go 嘅，咁一浪嘅。係啊。咁所以但係好多 law firm 都係有靠 IPO 嘅，都係有一隊 team 係做 IPO 啦。亦都有好多 law firm 係做，譬如做啲 fund 嘅 management 啦，即係香港亦都有好多 fund 噶嘛。同埋而家家族辦公室係咪？係啦，嗰類啦，係啦。咁所以係有唔同嘅 financial industry 啦，跟住仲有 property 啦，即係有房地產，係啦。仲有再複雜啲係家族辦公室去買地產，即係有，所以係 involve 其實好多法律嘅條款嘅。係。咁我就自己出道係主要係做知識產權嘅專利嘅。係啦。咁即係所以就算一間律師行或者一個 law 一間正常嘅公司，佢都有好多法律嘅範疇。而近年嚟，其實你即係一睇有關AI 嘅嘢咧，就一定會見到有 AI。我今朝早我哋都有另外一個都係知識產權嘅律師啊 ，Michael Lim。係，我都識。你都識嘅。係。一講開 AI 就一定會有 IP 喎。點解會咁咧？咁好多嗰啲大嘅公司，即係譬如 Google 啊、Meta 咁阿里巴巴佢哋都有抌咗好多錢落去標佢哋啲 model 咧。Nvidia 有好多 graphic card 啊嗰啲。咁所有嘢其實都係由 technology 標上嚟嘅。咁我哋一定係用 patent 知識產權或者 copyright 專利啊，或者 copyright。即係由support 呢個 AI 嘅呢個行業嘅晶片，到佢嘅設備，係到其實喺 AI 上面，其實 AI 即係你得設備冇用㗎嘛，你都要教識佢點樣用。咁練習嗰啲 model 亦都係用一啲數據去即係 existing 嘅數據去幫佢訓練。其實嗰啲某種程度上，而家都喺度拗緊，到底依一啲係唔係應該屬於 IP protected 㗎嘛？係咪？嗱，依個係講緊係譬如 copyright 嗰邊啦，即係話如果個 model generate 咗個幅圖畫。而家都係拗緊，即係譬如我要叫寫個 prompt 叫 Nano Banana 去畫幅圖畫，究竟呢幅圖畫有冇 copyright 啫？呢個 copyright 屬於邊個咧？或者再耐啲，譬如我用蒙羅麗莎，即係阿達文西嗰幅畫嚟再砌埋畢加索嗰幅畫，去用 Nano Banana 畫咗一樣嘢出嚟。係啦。咁跟住咁阿文西有冇版權嘅咧？係啦，呢啲就一個譬如嗱，如果我哋喺 copyright 嚟講，咁達文西已經死咗幾百年啦，已經我哋叫做 public domain，係屬於普羅大眾，任何人都可以用嘅。但係你let's say 你擺個蒙羅麗莎上去，跟住叫佢幫佢現代化去，變去喺度游水咁樣先算。咁你執出嚟嗰幅蒙羅麗莎游緊水嘅話，咁而家其實喺唔同國家有唔同嘅拗撬。究竟呢幅畫一開頭人哋就話一刀切，AI 嘅嘢就冇版權㗎啦。唔可以咁講，因為各個國家都唔同嘅。美國嘅 Copyright Office 咧就講到明咧係冇嘅呢個 Copyright Office。咁但係國內咧亦都有個 case 成功證明咗係有 copyright 嘅。其實就算美國係咪一定冇咧？呢個其實佢都只係個 Copyright Office 自己嘅 guideline。未想到一個法律寫住一句話 AI 唔可以有 copyright。我可唔可以咁拗㗎？嗱，譬如我整咗阿文西嗰幅蒙羅麗莎，攞佢蒙羅麗莎個頭攞嚟游水，用 AI 整嘅。係啊。跟住我係一個畫家嚟嘅，我同埋喺上面加咗一筆，我就話呢個係我嘅畫啦。咁就
唔可以話就咁嘅，因為我哋喺 copyright 嘅角度，呢個版權角度去睇你個 offer 擺咗幾多精力，擺咗幾多創造力落去設計出嚟嘅。而呢個 AI 其中一個好美國嘅 focus 咧，佢哋 argue 咧就話，你寫個 prompt 嗰陣時，其實都唔係好肯定幅畫係會點樣。即係你根本個 expression 都唔知自己質出嚟係乜嘢，所以即係你都係擲色仔啫。係啦，咁所以咧，呢個係美國嗰邊嘅 argument。咁而家喺國內國內咧就話嗰個 case 嗰個 prompt 就好複雜嘅，係跟住嗰個我寫20頁嘅 prompt 嘅，係啦，跟住咧，而且佢出嚟咗大約10零幅畫，跟住嗰個 offer 再揀其中一幅畫嘅啫。嗱，咁佢就話啦，呢個喺呢個過程入邊，個 offer 真係用咗好多精力寫個 prompt，跟住仲喺度篩選啲圖畫出嚟。咁佢就喺個 case 咧就話係有 copyright，所以我始終覺得係 case by case， 同埋真係仲要有排拗個係究竟會點樣？其實係我哋今朝早同阿 Michael 講嗰陣咧，其實都講話，其實係咪由一個法律嘅角度嚟講，我而家做乜嘢嘢，其實最好就係有記錄，係咪啊？咁一定係嘅，任何嘢都喺法律上一定係有記錄。因為平時你做嘢嗰陣，我係一個 artist 係咪先？我喺度創作，我心入邊哇一股熱誠，係唔得閒寫記錄，呢個好差嘅做法係咪？係你咪簡單啲，你咪揾個 video cam 錄住自己咯，咁咪成個過程，咁你都係可以成為呈堂證供咯。係即係咁法律嚟講，梗係有記錄，梗係保護你好啦。咁所以你就你嘅專項就係知識產權啦。我自己嘅professional 老本行係老本行知識產權，我專係做專利嘅，係啦。咁但係你哋而家你同阿 Ronald 話，你哋就有間公司，你就做大部分嘅法律嘅項目，你哋都做嘅。係啦，而我哋嘅 focus 咧就係律師做嘅 paperwork， 因為其實法律上邊咧，律師其實我哋用咗好多時間做好多 paperwork， 係即係呢啲所謂 paperwork， 即係譬如我啱啱舉例啦，就係我哋之前譬如 let's say 上市公司有好多 announcement， 好多公告咁通告出嚟，咁我哋其實做律師咧，其實咧係好驚到第一個嘅，即係譬如而家有件事譬如我攞翻個 example 啦，就係譬如4-5年前 Covid 出嚟，咁 Covid 係突然間係喺近代史係冇一次由於一個病會令 shut down 間公司有問題啊嗰啲咁嘅嘢。因為尤其是英國系統嘅法律係 based on precedent 㗎嘛，即係以前發生過啲乜嘢嘢。我覺得1644年有隻狗咬過人嗰陣，法官點判？我哋用呢一啲嚟作為一個依據嘅。係啦，喺呢個係打官司嗰度。我哋如果譬如我哋講招股書，譬如風險披露 risk factor， 咁其實全世界就算美國上市又好，中國上市又好，香港上市又都好，都係離唔開有 risk factor 風險披露呢段㗎嘛。好啦，咁你驚到就係一個係咪啊？披露得唔夠，係啦，或者披露得太多，係啦。咁好啦，就算我披露嘅字眼點披，寫呢一句啊，由於有病嘅時候，令到公司有機會會停嘅運作，呢個係一個風險。咁呢一句應該點寫咧？我哋都係好驚。如果係自己去創作係好驚，係咪驚寫得唔夠包山包海？係啦，又驚寫得太多，係啦，又驚好啦，寫完之後可能出咗街一排先至政府，譬如港交所或者 SFC 或者公眾先對呢個有問題咧，咁咪到時改唔到噶嘛。係，咁所以最好咧，我哋最中意嘅咧就係參考，我哋參考。有啲律師啊，唔好先講，我話參考其他已經出咗街嘅，係咁起碼有好多人都 challenge 過問過，即係起碼港交所同埋大家個共識可能就係咁樣樣啦。係啦，係啦，咁所以我哋就係好多時，譬如好似而家要寫個 announcement 啦，咁我都想睇下究竟最近有冇公司寫過類似嘅 announcement，係大家接受嘅，咁我咪要去揾咯，我咪要揾呢個 database 揾出嚟，揾完啦，我有晒可能10個 sample，咁我睇住10個 sample 都係咁樣寫法喎，咁我咪可以自己寫咯。咁呢個係我哋其實律師好多時做任何文件都好多時都會咁樣做。點解話有經驗律師經驗好就好啲咧？因為佢已經做過。係如果一個 junior 新啲嘅，佢未做過就要做我頭先講呢個步驟呢10個啦。咁我哋如果對任何律師嚟講，我哋其實
越多 supporting document， 咁我可以有更加 confident 去寫點解依句咁樣寫法。咁揾呢個動作其實係啦就未必一定需要用人去揾啦。係啦，以前就而家即係而家啦，一定未有 AI 之前一定要用人去揾，或者我叫個秘書去揾，或者叫個 junior staff 去揾，揾完啦擺晒出嚟啦。咁呢個係一個費時嘅工序嚟，係同埋係好多人都話啦，我叫咗佢嚟，不如自己做啦，係咪先？係。咁而家就係 AI 就可以幫律師去做到呢啲嘢。但係平時坊間我哋用嘅 AI，譬如用某啲譬如 ChatGPT 啊、DeepSeek 啊，AI 會發夢㗎喎。係啦，嗱，所以咧，我哋要好小心，我哋其實要好清楚記得，尤其是 LLM 係 predict next token 啫嘛，即係大語言模式。係啦。咁而呢個 LLM 係唔可以攞嚟做 database 嘅，所以一定唔好問佢呢隻股價2日前係幾多錢，做唔到嘅 LLM。就算話你聽，你都唔好信，因為 LLM 唔係咁嘅設計。我見咧YouTube 有一個頻道，可能有第二啲頻道都係咁啊。有個哥哥咧叫 ChatGPT 數1到200。係啊，成日都數唔到㗎喎。係啊，因為佢冇辦法去 predict next token 啊嘛。咁所以我哋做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將啲 information fit 落個 context 嗰度，即係話擺喺個 prompt as a part of the prompt。咁擺喺個 prompt 入邊，跟住我就叫LLM 就話你做嘅嘢一定要係 based on 我俾你嘅資料，你唔好自己去諗其他資料。係啦，咁就唔會有咁頭先 hallucination 嗰個問題啦。即係其實而家喺坊間，譬如 DeepSeek 啊，應該ChatGPT 都應該你可以即係話我要依幾個 document，based on 依幾個 document 嘅 information，你幫我去做一啲嘢。係啦，你就唔好叫佢無中生有做一樣嘢，咁你一定錯硬㗎。我試過揾羅拔列福嘅電影啦，佢作多幾出戲俾我。唔可以攞嚟做 database 㗎。咁所以咁好啦，咁喺呢個情形之下，咁亦都變咗有新嘅 limitation， 新嘅限制，就係你 depends on 睇你嗰個大模型，可以擺幾多資料落去咯。有啲擺唔到咁多資料噶嘛。係啦，咁所以呢個係會變咗一個取捨，大家要知道啊。你覺得係慳咗時間啦，定係你覺得係嚴謹咗？慳咗時間定嚴謹咗？兩樣都有。兩樣都有，係一定係嘅，一定會慳咗好多時間。咁嚴謹嘅，咁你要識得喺個 prompt 度要同佢講咯。同埋我哋譬如香港Hong Kong MA 之前都做咗啲 exercise， 佢其中個 requirement 就一定要 human in the loop， 即係話一定就算 AI 點樣一定要人類參與嘅。係啦，你邊個總之有個關卡，有個環節。係啦，佢需要人類審批。係啦，呢個我覺得好重要咯。咁尤其是我哋而家幫緊啲 law firm 做嘅，其中一樣嘢我哋好中意用嘅方法咧，就係譬如不嬲有個我哋律師通常我哋叫版嘅，即係有個 template。係。其實每一個其實你寫啲咩信都有版㗎嘛，一定有齊嘅。因為我哋即係頭先咁講，我哋係好驚自己全身作出嚟嘅。OK， 咁我哋有晒啲版嘅。咁好啦，佢第一個步驟就係揾邊個版。好啦，第二改咗個版。咁其實同做衫差唔多喎，係咪？即係女裝恤衫，你揾咗個男裝恤衫嘅版，咪出事咯，咁啊。係啊，所以揾個版都好重要。好啦，揾完個版，跟住喺度改啦。改完我哋就叫做red lines 或者 check changes。我哋咪用個 work 個 function 睇下究竟改咗乜嘢咯。咁我喺個 lawyer 嚟講，我淨係 focus 改咗嘅嘢，咁咪快好多咯。咁我知道有邊啲嘢未改，漏咗改，或者邊啲嘢改多咗都得。咁所以喺我哋嘅角度嚟講，我哋就會好中意用呢個咁嘅方法。即係會唔會咁講？即係好多人會話AI 其實最好嘅地方就係去 handle 一啲重複嘅工作，等嗰啲即係好悶，平時大家會做多覺得懷疑人生嘅嗰一啲方面，幫我哋慳時間。係，但係其實俾多咗時間俾我哋，就係話人類咧，其實可以將自己嘅 focus 擺喺一啲即係可能多一啲需要變化、因人而異嘅一啲判斷嗰啲地方。絕對係，因為尤其是 law， 你如咁多嘢，我哋譬如做一個 deal 咁樣，好多時我哋已經有個 template 啦。咁跟住有個呢個 deal 嘅 information 啦。咁擺落去嘅時候，一多 information 咧，你就會亂㗎啦。
同埋錯啲嘢。當你悶嘅時候，就最多時間出錯係一啲嘢悶。你以為掂，咁咪照做啦，就係出事嘅時候。因為呢個係人腦嘅特性嚟㗎嘛，幫你慳時間。係啦，係啦，咁所以我哋就同啲 law firm 啊、in-house 佢哋一路喺度設計點樣可以幫佢哋咯。咁係佢哋係話即係你哋去同啲 law firm 幫佢哋將呢啲手板眼見功夫，去睇下點樣去幫佢做成一個 workflow AI 可以去做。係啦，咁因為真係其實每一個 law 嘅 specialty 都有自己嘅文件，即係我正如頭先咁講啦，上市有上市一大紮嘅文件，做 MPF 又有一大紮文件，專利有一大紮文件，好多文件嘅。你做係咯，通常都係幾廿頁咁樣，跟住幾千頁。真係係。咁所以嗱，幾廿頁又用幾廿頁嘅大模型方法，幾千頁又用幾千頁嘅方法。咁我哋就係點樣可以將呢啲唔同嘅又要做啦，總之做到出嚟。但係冇辦法完全 replace 咗人類。呢個我估係好多各行各業都喺度憂慮緊呢個問題。因為好多人都話AI 出嚟以後唔需要律師㗎啦咁。我覺得係嗱，即係我成日都同朋友咁講，其實一份你叫 AI review contract 係冇意思嘅。點解咧？一份 contract 一個合同係理論上係唔會有串錯字，唔會有 grammar mistake 噶嘛。咁你叫 review 乜嘢啫？根本冇有 review 啦。而咁用喺嗰個角度嚟睇，好啦，咁我叫得 review，一定係我有啲嘢想將我嘅心水、我嘅心意擺落去。OK， 好啦，咁我要講出我嘅心意俾個 AI 知道，而去修改呢份文件，都唔係容易嘅喎。好啦，即係譬如我咁我亦都有一個我經常用嘅例子啦。譬如payment terms，你收你俾個客 credit 幾多日 credit？收錢係啦，你俾佢個客14日 credit 30日數期係啦，數期。好啦，呢個係邊個決定咧？好多時就個老闆自己決定，究竟個客呢單嘢究竟幾重啦，幾重要咧？咁 AI 唔識判斷嘅喎。因為數期呢樣嘢其實係人情嚟㗎嘛。係啦，即係我同你熟啲，跟住數期啊2個月啦。係啦。咁嗰個人我知佢真係信佢唔過嘅15日咁樣。係啦，有啲可能就係叫佢俾埋單 payment 先 ，pay 先。係啊。係啦，即係淨係數期一句，我哋都諗其實唔關 AI 事嘅。OK， 好啦，但由於有數期，你可能就衍生其他文件要改動啦。OK， 即係數期好啦。如果你14日唔俾你佢收 interest rate 啊，或者幾多日嗰啲貨點扣啊，即係你要由於一個 decision 會有後邊改動。你首先第一個 decision 咧就一定係人嘅，後邊改動嗰啲咧反而容易啦。咁你咪咁一個 in-house lawyer 同個老闆傾，老闆講14日，你就即刻知道後邊要做乜嘢啦，跟住會點樣做啦。咁呢個好難叫，除非你有一個好 rigid 嘅寫得好清楚啲規矩出嚟。但係呢啲規矩好多時唔清楚噶嘛，因為正如咁講係個人情嚟噶嘛。係啦，咁我哋咪要喺呢啲嘢，我覺得係未必 AI 做唔到，因為你唔知個人情，你唔知嗰個 deal 後邊嘅背景係乜嘢。即係 AI 仲未識人情世故。係啦，係啦。但係仲有一樣嘢就係其實好多時候人哋會講話其實唔係淨係法律嘅，好各行各業而家都有呢個問題，就係其實入行嗰陣嗰啲手板眼見功夫，先至係當你即係啱啱由大學出嚟，或啱踏入社會，腦筍未生齊，可以喺呢啲環境入邊慢慢做學師，慢慢吸取經驗。咁如果所有而家手板眼見功夫都去晒電腦嗰度做晒啦，咁咪我哋點樣培育下一代啊？嗱，呢個我都有2個女，都所以有同樣嘅問題。咁但係咧，我又反而覺得係其實即係逼我哋或者逼嗰啲年輕人，佢要好快去知道究竟自己係咪中意嗰個行業。因為譬如我相信唔會冇咗律師，唔會冇咗 programmer， 而只係佢個人數會少咗。好啦，咁剩翻落嚟嗰啲可以好 productive， 可以好賺錢。咁你一定要係，譬如我成日都成日舉例用一個 benchmark。我哋有啲朋友成日問我嘅小朋友應唔應該讀 computer science 啊咁樣，或者讀 electrical engineering。而家好似乜嘢都唔使讀㗎啦。嗱，但我就問佢啦，你個仔幾時開始寫 program 先？我係 form 1已經寫 program 啦。
咁有啲人因為要我讀 computer science，咁咪入到大學先寫 program 咯。咁你根本已經睇到，根本係冇嗰團火。寫 program， 大家攞部電腦已經可以寫 program 啦。點解你要等到入大學先寫 program？你唔係自己已經去玩 program 咩？我哋其中一個測試就你俾你個 GitHub， 我唔知你知唔知 GitHub？ GitHub 如果大家唔知乜嘢係 GitHub 咧，請解釋。GitHub 係一個 public 嘅 repository of the software， 即係有啲 software 去改咗嘅嘢，大家可以睇到。我就會叫個。如果行內喺 AI 入邊咧，而家即係通常人哋如果第二啲行業 lawyer 嘅話，可能問你個 LinkedIn 啊，係啦 AI 問你個 GitHub 嘅 ID 係乜嘢啦，係啊。因為點解？我一睇你有做過乜嘢，我知道晒。你根本冇個 history of GitHub， 你同我講乜嘢咧？你話你好中意 programming， 你都冇。咁我咪即係，所以我就會覺得係，即係等於小朋友你要做 architect。你都要由 Form 1 Form 2開始俾人睇到個 portfolio 啦。唔係喎，我話俾我聽，而家寫 program 唔需要識 code 噶咯喎。但係咁你係咪？我做 Vibe Coder 使乜 GitHub 啫？但係你如果冇俾我睇過，你之前已經做咗啲 program，我哋咁連咁簡單你都唔做啦。咁點解而家你會肯做咧？所以你話你有兩個女啊？佢哋幾大啊？而家一個19歲，一個就嚟16歲。啊，咁啊真係，喂，就嚟入去參與社會噶咯喎，踏入社會，咁佢哋就真係第一代會 affected by AI 咯。係啊。佢哋兩個有冇參與啊？我個女有冇 GitHub ID 啊？佢哋唔係讀 CS 嘅。哦，係啦，我大女讀 history 同埋 art history 嘅。咁更加支筆就更加重要，佢就好抗拒用 AI 做功課嘅。因為佢好 power， 佢好為自己支筆好驕傲嘅，咁所以佢就一定要覺得自己一定要贏到 AI 寫嘢出嚟咯。咁呢個都係嘅，尤其是文科嘅人，佢哋嘅賣點係好快脆將啲唔同嘅資料吸收落嚟，跟住用翻佢嘅語言寫翻出嚟噶嘛。呢個我覺得係去讀 history 啊 art history 嘅重點咯。咁所以咁有 AI 係佢只係一個其中一個 tools 咯，即係佢如果可以。覺得自己寫得好嘅 AI 咁一定係好事嘅，係啊。所以反而你咁深度參與 AI， 跟住兩個女就未。係啦，但係細嗰個就做功課有嘅，但係大嗰個就係去反而少啲，因為因為交功課都要寫嘢，寫好多嘢要交，要睇好多嘢，寫好多嘢，所以咁佢暫時就冇用啦。但係其實對於我嚟講，因為我以前都我嘅 background 係讀 design 嘅，咁我就我都有讀history of art。其實 history of art 某種程度上都比即係互聯網都某種程度上係改變咗成個即係 approach with history of art 嘅。以前即係阿姐姐暴露年齡時代啊，我讀 history of art 嗰個年代書咯，未有互聯網，咁可以接觸到嘅 material 冇而家多。咁貴啲印刷嗰啲又同埋你而家因為互聯網尤其是而家更加 AI 就更加啦。但係你開頭你譬如互聯網，佢會有啲，但你會睇到人哋寫啲即係 related search 係乜嘢啊？即係如果你揾緊你淨係知道依個你淨係知道梵高嘅，原來梵高嘅同樣嘅年代，原來有塞尚嘅，原來塞尚其實都唔係淨係得塞尚嘅，原來成個 impressionist 嘅 artist 有咁多嘅，咁我會話依幾年你會見到有好多。以前我哋通常大家尤其是公眾視覺都係一啲大路嘅 artist 啫嘛，咁慢慢你就會譬如話你講書法嘅，我淨係講王羲之唔夠喎，我哋應該話王羲之嘅老師阿惠夫人咁樣，呢個我覺得係好大改變。會係一個 long tail 啊嘛，咁一路越多小眾咯，我覺得係，而呢個小眾都係可以養妻活兒嘅咁樣，都幾好啊。係，我覺得係好嘅。所以其實某種程度上又。即係好多人擔心將來 job security， 但係其實一波一波嘅啫。我覺得要有條火，即係嗰條火更加重要。即係你本來你可以搬字過紙嘅年代已經冇咗啦。即係有啲人可能真係做 lawyer 都可以搬字過紙㗎，都可以。再做 lawyer 唔係我哋起碼大眾成日都覺得最出名就應該係搬字過紙㗎啦，係嘛？即係你識得由呢個格唔係得罪啫。即係我諗呢個年代將會過去咯。即係啦，咁
會可能會唔係好嘅律師真係好嘅，好嘅律師我諗即係我覺得好嘅律師係好似你如果出嚟做生意啊，你如果有一個好嘅律師，你個底氣足好多。係啊，好嘅律師同埋好嘅會計師，我覺得你做生意你有嘅話係你有福。係絕對係嘅。你有信心，佢又知道你做乜嘢，你唔使解釋咁多嘢，佢即刻知道你想點樣，係好重要嘅，係。即係可以大家有商有量。係啦，係咯，所以我哋叫 counselor 啊嘛，legal counselor 即係同你有商有量咯。咁將來你覺得法律會點啊？如果而家用呢種新嘅方法嚟做，會少咁啲人嘅，但係咁法律都一定要喺度，法律就係成個社會運作噶嘛，咁社會始終要運作，咁一定有人唔開心，有人開心，咁咪打官司咯，咁咪繼續都有嘅，係咯，但係搬字個紙嘅年代將會少嘅嘢會少好多啦，係啦，咁就咁亦都好嘅，即係普羅大個 legal cost 一定會降低咗，即係法律嘅費用會降低咗，咁普羅大眾下唔使即係可以維權啊，咁有好多時你都可以夠膽同人哋嘈啊，或者咁係可能相對又變咗多啲生意咧，又係啦，即係而家都好多人都會用小額錢債處、小額錢債，以前未必咁多人夠膽用小額錢債，因為覺得好複雜啊。咁而家其實都好多人啦，一唔交咗即刻小額錢債㗎啦，係咯。以前就喺度諗好多古靈精怪嘅嘢，而家唔使啦。淋紅油啊，嗰啲錯㗎，唔好淋紅油啊。咁而家全部咁你大家都識，大家都讀過中學啦，起碼都填個表啦，咁已經方便咗好多。咁我相信會可能係多啲人會用 law 咧，譬如就專利一樣啫嘛，咁咪多啲人申請專利咯，多啲人申請 trademark 一樣。會唔會容易咗去揾法律知識？咁一定係嘅，任何知識都一定係容易咗嘅，唔單止法律啦，任何嘢知識都一定容易咗。同埋對於律師嚟講，其實如果啲手板眼見功夫多咗，即係多咗由電腦做嘅話，會唔會productive 咗啊？絕對係做多咗，絕對係。咁即係話一個 senior 嘅 lawyer， 我成日講 AI 最得意嘅地方咧，點解會 productive 咧？因為你唔使氹個 junior 去做嘢。好黑暗啊！呢件事好黑暗。以前就要鬧個 junior 去做嘢，而家係要氹噶嘛。咁而家連氹都唔使氹啦。哦，呢個係我覺得係最重要。點解 AI 會喺一個 corporate world 入邊會 productive？ 就因為唔使 communicate 咁多，已經自己一個人可以做到好多嘢。哦，嗱，我哋睇一頭先，跟住翻嚟我哋繼續講。咁記住，如果你中意嘅話，記住subscribe 啦，記住 like 啦，記住 share 啦 ，comment 啦，係啊。咁同埋都係嗰句啊，多謝我 Okitab 10th Level， 一陣間翻嚟繼續同你講。翻嚟啦，咁首先要多謝 Okitab 啦 ，10th Level， 多謝阿 Neil 啊，多謝阿 Shalons 啊，多謝大家嘅 support。咁其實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話，記住你可以睇下我哋嘅 Hong Kong AI Podcast 啦，同埋就係記住 subscribe 啦，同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嘅 video 啦。有啲乜嘢嘅話，你可以email 我哋或者 comment 啦，話翻俾我哋聽你想聽啲乜，同埋有邊個 guest 你想我哋請佢上嚟啊。同埋如果你係有你譬如co-working space 啊，或者有個 space 可以俾我哋過嚟做 podcast 㗎，你話翻俾我哋聽啊。咁係啦。翻嚟啦 ，Kenneth。係。頭先之前我哋講咗好多嘢，但係仲有好多嘢未講喎。係啊。咁乜嘢開始講啊？咁講我哋 before 我哋做 AI legal 之前，我哋其實就係我 Ron 同 Kenji， 我哋就做咗個叫software， 就叫 Witchy-Wawa。Witchy-Wawa 就係 Witchy 就係 Witchy Hall 嗰個 Witchy， 其實即係利瑪竇。係啦，利瑪竇咁就我哋就叫 Witchy-Wawa 啦。咁其實呢個咧就攞嚟幫小朋友學中文嘅。哦，係啦，因為我個女係有少少 dyslexia， 有少少讀寫障礙。咁佢嗰陣時1年班咧，每次默書就喊晒，唔想翻學，因為佢0分嘅，真係0分。因為佢英文就成日串錯字，中文又漏一畫啊一撇啊，總之好低分啦。咁所以好唔中意，咁就好唔中意翻學啦。咁就所以我就幫佢做咗個學習中文嘅，即係
一個 app，你撳個掣佢就讀嗰篇課文啊，廣東話。自己嗰陣自己寫嘅，自己寫嘅，唔係用 AI 寫嘅。唔係係嗰陣時，大約2020到啦，啱啱 Covid 嗰陣時係啦，咁就係啦，咁有普通話啦，有廣東話啦，跟住係點樣㗎個 app？就係你入一篇文章落去，長短你決定啦，跟住入幅圖啊或者 YouTube 上去，咁到時佢就讀翻出嚟俾你，跟住又可以睇部首，每個字可以有部首啦，又個字上面可以有拼音啦，你可以熄咗佢開着佢，咁你就可以睇個拼音嚟讀啦。咁有廣東話、英文，廣東話同普通話啦。咁就讀個字，佢亦都會彈個字嘅意思啊，又會用幅圖畫解釋呢幅個字係咩嚟嘅。咁你個女咁樣去讀就容易啲係咪？嗰陣時目標係嘅，但係咧嚇發覺佢由於跟住我哋轉咗去國際學校，所以就擺低咗啦。哦，係啦，咁所以呢個係應該大約2010幾年啦。我個女嗰陣時6歲嘅，即係你攞嚟試下手咁係啦啦。係啦。嗯，嗰陣時跟住咧就開我哋好慶幸有 Cyberport 嘅支持。跟住就寫呢個 program 出嚟，就真係攞出去俾普羅大眾用。咁我哋發覺咧，原來到今時今日咧，仲有好多外國教中文嘅老師用我哋呢個 software 嘅。係啦。咁當我哋由於我哋已經係擺去 more like 嘅 supporting 啊 maintenance 嘅 mode 啦，冇咩有陣時會唔記得處理啦，有嘢咁就突然間就會收到好多 email， 就話點解會 down 咗，點解啲嘢唔 work 啊？咁所以我都好 surprise， 估唔到原來仲有咁多人用緊。咁係尤其是幫啲老師去喺外國教普通話嘅時候好有用咯。即係所以如果你想學中文、學廣東話或者普通話，係啦 Richie Wawa 係啦，因為一個 apps 嚟嘅。而家就我哋淨係 web base 啫，而家淨係個 web 啫，係啦。哦，可以記住擠翻我哋擠翻個 web 嘅 URL 喺個 description 度啦。係啦，因為嗰陣時我嘅因為如果你學中文咧，喺外國人學中文咧，我成日覺得最無聊咧就話你每次學親一定話我今天想學去啊，你好嘛嗰啲咁嘅字係非常之悶。咁呢度你就可以是但擺乜嘢 passage 都得。係啦，咁個老師就可以因應去當地嘅新聞啊。我覺得可以學喎，學中文係咪？係啊。當係細路。可以㗎，我哋而家有個新 function。Richie Wawa 俾咗啦，俾咗啦。係啊，我哋而家個新 function 係普通話，佢可以你讀翻篇文章，用讀翻出嚟，跟住佢即刻俾分你。佢幫你矯正口音。佢會話聽邊個音錯咗，邊個字錯咗。係啦，都幾好喎。係啊，咁所以而家你新加咗嘅最近係啦。呢個新 function 好，呢個 Richie Wawa 係啦。咁由 Richie Wawa 之後咧，係啦，咁 Richie Wawa 做咗啦，咁跟住到2022年11月，咁 ChatGPT 橫空出現啦。係。咁我一睇就話，哇！咁樣做法即係會改變成個 legal industry。你嗰陣已經知啦。嗰陣係因為佢實在好係咯，做到好多嘢。跟住你點啊？即刻打電話俾阿 Ronald。係啦，我哋要做呢樣啦，我哋即刻做呢樣。係啦，咁初我哋嗱嗰2022啦，咁我哋2023、24年嘅時候咧，就用咗好變咗一個當時諗係用個 workflow 嘅方法啦，即係好似 n times n 啊，或者嗰間有幾間公司都係做 workflow 嘅 N 咁，所以我初我哋做嗰啲嘢，就收尾就發覺DeFi 另外一間就 DeFi 啦。DeFi 做得好好啦，佢哋咁就發覺，但係根本我哋冇能力 compete 嗰度，係啦，咁所以就唔再做嗰度，就反而就做翻我哋老本行啦，做翻律師啦，點樣可以幫律師去做多啲嘢啦？咁我哋就所以一路就好慶幸啦，有啲律師行用我哋啦，有一路傾啦，同翻咁一路傾，將佢哋嘅問題話我哋聽係乜嘢，咁我哋幫佢 implement。咁喺呢個過程入邊咧，其實香港嘅律師咧係非常之謹慎嘅，因為香港任何公司泄露 confidential information 都係一定係有問題㗎啦，唔好理佢係咪律師行啦。任何公司都有問題㗎啦。但係咧，我哋喺全球或者普通法都係有一個concept 咧，就係叫做 legal privilege， 就係咧乜嘢嚟㗎？就係政府警察係唔可以知道律師同個客人client privilege 呢啲係，或者我哋啲 legal privilege 我哋叫係啦，即係話咧
律師同個 client 講嘅嘢咧，政府係唔可以知道嘅。而家可能有啲，除非好特別嘅情況之下先要可以知道，但係正常打官司啊，或者就算刑事案咧，政府都唔可以知道。即係所以有個人佢可能佢涉及一宗謀殺案嘅，佢同個律師講嘅嘢係政府唔可以知，警察唔可以知。咁佢去揾律師揾 counsel， 揾完 counsel 之後，如果嗰個律師係放即係原來佢係用一個 AI 嘅模型嚟做佢嘅 research 嘅。嗱，好啦，我哋就出現咗一個呢個 AI 係擺喺邊度咧？如果呢個 let's say 呢個 AI 係喺唔喺個律師行入邊嘅出邊嘅話，好啦，你 send 呢個 prompt 出去嗰邊嗰個 server 度，係個 server 嗰個 AI server 翻嚟個 prompt 嗰度，喺呢個範疇入邊，你 involve 咗第三者啦，第三者嘅存在。咁有可能即係我唔知啦，某啲國家好似美國最興㗎啦，係咪？就係話同我嗰間公司講，我而家要攞你啲資料。咁 ChatGPT 已經講到明，佢會俾。原來係咁嘅。係啦，即係話政府有個 raw 入去，話我要抄呢度嘅依個人嘅 ChatGPT 嘅 message，ChatGPT 係會俾。好啦，就咁你呢個有個問題出現啦。Let's say 嗱，首先第一，你呢個中間政府可能係有機會截聽啦，係咪？咁佢可能有個 filter，或者俾個 raw 去啦，咁就可以攞啲資料。因為你要諗下 ，OpenAI 會唔會嘥人力物力同你對抗政府？唔係講香港啊，即係美國啦，即係話會。即係某間公司啦，我哋冇話一定 OpenAI 啦，某間公司係總之係大佬，我又唔係收你咁多錢，係咪？係啦。咁啊，俾你，我淨係做呢啲 service 嘅啫。係啦。咁而家當地政府要我啲嘢，係啦，我合作。係啦。咁因為佢都唔想搞佢哋自己 business。咁但係作為律師，喂大佬，你咁樣拆個招牌啊？係啦。咁所以我哋而家一個好大嘅 debate 就係。其實根本呢個 privilege 就局限咗喺個 client 同個 lawyer，即係或者未必係律師嘅係咪？心理醫生都得㗎係咪？嗱，呢個就唔係屬於 legal privilege，咁要睇翻當地嘅法律究竟得唔得啦？心理醫生未必，醫生同我唔夠膽講，我呢方面講完係律師啊，我唔夠膽講，因為我唔知啲法律係點樣，因為而家都最近都譬如改咗例啦，有家暴你都要去舉報啦，係咪？係。咁所以而家係啱改變咗個法例，就係話家暴或者同埋虐待兒童係強制性嘅舉報㗎嘛。係啦。即係如果身邊周圍你見到你懷疑有人係虐兒嘅，就某啲 professional 嚟，唔係個個人嘅，係某啲。即係鄰居就鄰居我唔知，但係 professional 嗰啲係需要啦。咁好啦，咁即係話，咁你要律師呢個一定係嘅，尤其是喺香港。咁好啦，咁香港律師呢個係好重要㗎嘛。咁我哋唔想將第三者嘅資料去咗，我唔想將啲資料去咗第三者個 server。因為個第三者佢會唔會幫你去守住咧？你唔知道。OK。咁所以喺律師嚟講，佢哋一定係好想，一定要咯，其實一定要擺喺自己個 on premises 嗰度。即係喺佢自己嘅公司度。係。因為點解擺喺佢哋嗰度？警察要佢哋真係要上門先可以要嘅喎，係咁佢哋可以唔俾噶嘛？由於咁嗰人整電腦，其實呢樣嘢你哋應該要做一個一條龍服務喎，整埋電腦係啊。咁而家好多律師行都有自己咁啊係 IT department 嘅，咁佢哋都抌咗好多資源落去。我哋香港好出名都有整電腦出事嘅事件㗎嘛，係咪？10幾年前啦，係啦，係咁就所以咁 on premise 咁就變咗出現咗其他嘅問題。大家都知道 GPU 其實係好貴啦，而家係，而且你就算買到 GPU 都好慢啦，都未必夠快啦。咁而家呢個就係我哋幫我哋 law firm 其他 law firm 做嘅就遇到嘅問題咯，即係點樣要 balance 又要快又要用得唔想抌咁多錢落去買 GPU， 所以呢個係一個投資嚟嘅。所以你而家亦都可能亦都好多人擔心，呢個 GPU 就算買咗翻嚟，可能2-3年後就 obsolete 啦，係咪？咁你未必買得翻出去嘅喎，咁樣。咁所以係對好多 law firm 嚟講，究竟行唔行呢一步咧？又係佢哋要諗。有辣有唔辣喎？係啊，因為你抌好多錢出嚟做。咁你哋嘅角度係點啊？我哋做 software 嘅，咁我哋就寫 software 俾 law firm 係呢個 in-house 去做嘅。咁我覺得係 depends on 有邊啲嘢係 public information 咧？嗱，譬如
頭先我講寫招股書咁樣啦，你抄招股書嗰下個動作，其實招股書已經 public 咗噶嘛，上市嘅時候，即係人人都睇得到啦。係啦，即係嗰個動作你唔係可以用 public 用第三者嘅server 去做嘢咯。但係你同你自己 client 自己講嘢嗰啲資料，就要擺翻喺自己個 server 度啦。即係你話，即係其實有啲地方係可以一半一半嘅。係啦，咁但係你亦都要好小心咯。譬如界呢個界線，有好多時如果一唔覺意就出咗去，咁你又咁樣大，又唔可以話即刻大鑊嘅，因為嗰啲嘢未必係可能遲到都會public 㗎啦，係，所以即係但係要諗，首先即係等於你話要即係處理清楚啦。係啊係。即係其實你煮飯嘅，你切肉嘅砧板同切菜嘅砧板都要分開㗎嘛。係啦，咁真係啦，正好。你係咪一定用切肉嗰個攞嚟切菜，係咪即刻會有事咧？又未必有。未必一定食物中毒嘅。係啦，但係你知道會有好高風險咯，係啦。係啦，咁譬如我哋其中一個，我哋最近做咗個short application， 就係譬如 transcript 咁樣啦 ，transcript 啦。咁樣 transcribing 個 conversation， 即係講嘢將佢記錄低。係啦係啦。以前係揾人打字㗎嘛。係啦。而家你譬如用 Zoom 啊，其他個個都Teamview Teamview 嗰啲全部都有晒。其實你用 Zoom 都係有風險㗎，係咪？所以咧，佢哋唔可以用 Zoom，咁所以可能佢哋就咁。係咪以前睇電影嗰啲，大家都喺桑拿浴入邊傾偈，就係咁樣，就係你公開咗，你就會有危險啦嘛。咁所以好啦，如果喺個對話入邊，你用泳池都得，我睇電影泳池都得，天台係啦。係咁樣你就係咁喺我哋做嗰個咧，就係我哋就個 model 就係用open source 嘅 model 擺喺 on-premises 嘅 GPU 度，係咁就唔係用喺你 office 嘅，喺個 lawyer 嘅 law office，係啦，咁佢哋就可以做呢個 transcribing 啦，咁可以將對話變翻到紙，變翻到字，係跟住再用字做個 summary 出嚟咯，係咁呢個。聽落個日都做緊啦，大家都用緊 Zoom 啊，或者Google Meet 都有呢啲咁嘅 function。但係正因為 law firm 有呢個咁特別嘅 requirement，我哋就要用，譬如用我哋都唔係用 Whisper 啦，但大家可能聽過咧 Whisper 係一個 OpenAI 嘅 model，我哋都冇用 Whisper，因為我哋覺得佢對兩文三語唔夠強，尤其是廣東話啊、普通話呢啲唔夠強。咁我哋就用咗千文阿里巴巴其中一個 model。就攞嚟做兩文三語咁樣就覺得 OK，係咯。咁我哋都要搞好多 test。會唔會打錯字啊嗰啲啊？咁絕對會，絕對會。咁所以個 lawyer 都要知道係有咁嘅問題嘅。咁但係起碼去做個 transcribing， 即係變字嗰陣時，佢都起碼自己睇過啦，係咪？係咯。咁所以即係唔係好似以前嗰啲打字嗰啲姐姐好貴㗎嘛？係啦，係啦。咁同埋。你對同個客開完會，你梗係想即刻有個 summary 出咗嚟，有個 minute 出咗嚟，咁可以俾翻個客睇啊！大家講到咩，即係唔會大家有驚個共識錯啊嘛！我哋最驚係個客以為係咁樣。我頭先同你講嘢嗰陣冇講過呢樣嘢嘅喎，我唔係咁講嘅嗰啲啊。係啦，咁所以俾翻大家個 minute，咁大家同意，咁咪由嗰度做嘢咯。咁所以梗係想盡快出咗呢個 minute 最好啦。即係有時候其實打錯兩個字就冇所謂嘅，但係起碼有個大朗喺嗰度啊。係啦，係啦。哦。因為個客唔係要寫翻個字出嚟啊嘛，個客係要個 summary 啫嘛 ，minute 啫嘛，係咪？咁等於開會咁樣，開會可能幾個老細一齊喺度拗咗好耐先有共識。其實拗嘅過程你唔需要寫翻出嚟嘅，無謂傷感情啦，係要共識先重要啫嘛。咁所以。睇你唔順眼嘅嗰啲唔使。係啦，唔使啦。咁所以個 lawyer 出個 minutes 嗰時，佢一定係可以修飾嘅。呢個唔係一個法庭嘅打字啊嘛，呢個係一個開會打字出嚟，所以係可以修飾。咁咪俾到翻律師一個時間去修飾翻佢咯。咁咪可以快啲。我有客就係話，以前呢啲嘢係要講緊一個禮拜，因為要一個律師喺度聽翻打翻出嚟，真係可能要一個禮拜。又係悶又唔想做嘅。咁而家要幫做晒咯，咁又係，係啦，即係真係一個大改變嚟喎，真係一個大改變，係啊，咁所以變咗喺 on-premise， 我哋即係翻律師行入邊要有呢套 GPU 係都唔簡單。而家有幾多律師行喺香港開始做呢樣嘢？
咁啊，你哋知道嘅，你哋嘅客應該咁講。係啦，我唔夠膽講有幾多，即係啊但係一定係大投資嚟嘅。因為 GPU 實在太貴，係啦，咁就你又就算有，你亦都要有班 IT 去 support，都唔容易嘅，絕對唔容易。你會幫佢即係揾 hardware 嗰啲嘅 hardware 咧我就冇，我淨係主力係 software。但係我哋自己咧，譬如有陣時我哋用嘅咪買 consumer 最 top 嘅咪係 Blackwell RTX 6000啦。嗰張我最近買都8萬蚊。我覺得佢哋應該同阿 Jeremy 傾下偈喎，即係應該我覺得佢哋同 Jeremy 雙劍合璧嘅話，應該相得益彰啊。resell 即係上邊嗰啲深圳嗰啲 GPU。唔係我哋真係，我覺得我哋即係作為一個我哋作為一個 super connector 應該要做嘅嘢就係呢啲。已經同 Jeremy 講咗嘢啦，I think 聯絡咗 right？我未。Do you guys talk to Jeremy like about hardware? All the time. So how come you guys don't join force and dip into the hardware No business. comment. like very a good lawyer? Yeah, yeah. We just talk handball, right? 所以係但係我本來希望26年會好啲，但估唔到突然間 memory 貴咗咁多，咁就而家好難講啊！而家連鹹水草都可能貴啦，咁樣打仗法嘅係啦，話，所以model 就追得好好嘅，即係以前得 ChatGPT 可以用，而家好多 Minimax 啊，或者 DeepSeek 啊，或者天文啊都做得好好，即係唔需要太大都做得好好。咁所以 software 已經做咗上嚟啦，而家最大問題始終係 hardware 啦，係 如果要擺喺 on-premises 嘅，一定係一個 local 嘅 issue。但係即係對於你哋，即係但係呢個一定係一個大嘅課題嚟嘅，對於好多專業嘅機構嚟講。但係亦都要睇究竟有幾多真係個 confidentiality 要咁高咧，亦都一個問題。即係都係醫生同律師嘅啫，係咪？係啦。即係病歷係啦，同埋法律。因為好多其實你用仲有會計啊，其實你用得 Gmail， 你用得 Azure 嘅 server， 咁其實你已經覺得冇問題㗎啦。係。咁但係好多人喺 Gmail 打敗好多唔應該用 Gmail。係咁即係，所以就係話，如果你夠膽用 Amazon Azure 嘅 server， 咁其實即係話你間公司已經 accept 咗用 cloud solution， 咁好多 law firm 其實都做緊呢樣嘢嘅。咁佢哋其實最重要同個 client 講清楚，亦都同 Azure 嗰啲講清楚，究竟就算譬如好似我所有嘢 encrypt 晒 Azure 俾警察你睇啦，但係都睇唔到噶嘛。咁所以呢啲亦都有唔同嘅方法去處理嘅。佢大家係要睇個 risk 個願意承受幾多風險咯，係咯。即係可能係因為突然間話要轉去 AI 嗰陣，大家先覺得我要揸正嚟做，係啦，都好嘅其實。即係其實有做嘅就可以話我哋真係 secure 嘅，我哋真係有啲 data 係 safe 嘅。係啦，如果唔係平時其實尤其切肉同切菜嘅砧板，唔係日日都係啦，搞得執得咁正係咪？係啦，咁所以呢個我嘅觀念嘅，有啲人可能唔係咁嘅，係啊。有啲可能撈埋晒啊。唔係，但係行內可能大家都好乖嘅，即係我諗啫，係我諗多咗嚇。咁所以其實最主要亦都係去 control 個 law firm。要同個去嘅 client 傾咯，咁可能 client 接受嘅，咁可能咁就攞翻可能俾個 discount 去啦，有啲攞啲會咁做啦。咁講起你頭先講 IP 啊，係。咁其實近來真係好多睇親 AI 嘅新聞，10宗入邊梗有1-2宗有關 IP 嘅。係。譬如話早嗰幾個月，音樂嘅好多有幾間音樂嘅公司就已經開始話要同啲大嘅label artist 去做 settlement，就話以後我哋呢個 site generate 出嚟嘅音樂就唔可以 download 啦。第二樣嘢就係話如果有用過一啲 artist 嘅音樂嚟做嘅，佢哋 artist 應該會有即係可能某種程度佢哋唔知點樣有個 agreement，可能有啲 royalty 咁樣。咁其實你哋點睇呢啲嘢？即係譬如話，喂，我嘥咗好多錢買咗呢個會籍嘅喎，我本來諗住我以後就可以用呢啲音樂或者係視頻或者係我嘅圖片，咁突然間我而家
我應唔應即係應該講由用家角度，我應唔應該 subscribe 去呢啲？有乜嘢佢突然間轉個 terms 話而家唔准 download 啊咁樣？咁所以呢啲一定係嗱，我而家喺中大都有教一科係關幫School of Journalism 佢哋教呢個data privacy 嘅。咁我同呢個朋友，我朋友係主要嘅lecturer，我係幫佢嘅。咁我都做咗好多 research 關於呢邊嘅咧，就係其實個個國家都有唔同嘅 approach 嘅。咁而家其實大部分將會發生一樣嘢，我哋叫 TDM，就係 Test and Data Mining opt out。咁咧 by law 咧喺英歐盟咧同埋中國咧都會做嘅咧，而香港亦都講緊嚟緊今年就如果今年做唔到，可能出年咧個 copyright 會有 amendment， 就叫 TDM 啦，就係 Test and Data Mining， 即係話咧一個 copyright material 咧係可以被用嚟做 model 嘅，即係有本書嗰間做 model 嘅公司有可以攞你本書去 train 佢個 model， 但係我可以選擇 opt out。係你，但係你要選擇，你要好 actively 講，即係我寫一本狗血愛情故事，係啦，咁跟住如果我唔 opt out 咧，佢就當你係俾㗎啦，就攞嚟做 training 啦。可以，係啦。咁我覺得係個嗱，我哋亦都要成日記住點，我哋個 IP intellectual property 知識產權，我哋退翻一步嚟諗，就係究竟係咩嚟嘅咧？知識產權係一個政府俾你一個 monopoly 一個專利。專利對社會嚟講其實係唔好嘅，因為你得你可以擁有，其他人唔用得，係對社會成個經濟或者對一個學術嚟講唔係好事。但點解政府要俾你咧？就因為鼓勵你去創作，政府就俾個專利你 copyright 又好，專利又好 trademark 都好，俾你一個創作，令你有 reward，有收入，你先至去創作噶嘛，係咪？咁好啦，喺呢個創作嘅過程，政府就俾嗰個專利有20年啦 ，copyright 可以創作之後50年啦，係啦。咁好啦，佢就俾咗個咁嘅 monopoly 你去 exchange， 要 tell the whole world， 你話俾全世界聽發生咩事。咁好啦，一過咗之後就成為 public domain， 大家都可以用啦。咁而家呢個 law 話 opt out 呢個 law 係喺咩階段啊？喺香港嚟講係諮詢階段啦，定係喺度？我唔記得咗，我睇最近係應該佢哋會，我相信佢哋會積極推嘅，但我去到第幾？但係呢啲譬如嗱，你話版權都有期限㗎嘛？係啊。我譬如我買間屋，其實我買層樓，其實都係一個使用權嚟嘅啫。喺香港。咁呢個opt out 又 opt out 幾耐咧？佢哋有冇講？應該 opt out 就 opt out 㗎啦。哦。係啦。即係其實當然你話如果版權係作者身後50年啦喺香港。係啊。咁你真係都起碼有好多年㗎。咁其實 opt out 理論上對於人類嘅 for the good of the human benefit 都應該係有期限先啱啊。係啊，因為咁樣變咗大家，如果你諗下，假設唐詩三百首係嗱，當年李白話我要 opt out。係啦，咁我哋而家享受唔到㗎咯喎。係咪？所以我永遠一個取捨嚟。即係好似譬如以前有好多歷史上嘅人物，好多佢屋企人將佢走咗之後，將佢好多嘢燒晒㗎嘛。即係譬如話英女王維多利亞英女王維多利亞女王，其實佢曾經有寫過好多日記嘅，但係佢個女就覺得呢啲日記好 embarrassing 啊，就燒晒咁樣。其實呢啲係唔 make sense 㗎嘛，對於後人嚟講。即係幾樣睇咯，你又有私隱，又有大 public knowledge， 呢啲係一個絕對一個取捨嚟嘅。係咯，好啦。即係300年後，我哋當然想知道歷史人物都係狗血的一面㗎嘛。係啦，即係，但係都當中發生嗰啲人可能被牽連嘅人，你唔知㗎嘛。所以係永遠係個取捨嚟嘅。咁所以喺 AI 嚟講，用 IP 梗係會多咗好多創作出嚟啦，咁跟住就係作為星斗小市民嘅話，我到底而家係咪對於用緊呢啲 AI 嘅網站，我到底應唔應該交一個會費？呢個係自己嘅取捨啊，唔知㗎係咪？嗱，因為你就要睇翻個會費個章程啦。究竟你可以點用呢幅圖畫或者呢首歌呢個 video？咁嗱，譬如 IG 咁啦，你 IG 你可以改其他人個 view 㗎嘛。講啲 video 噶嘛，咁但係你改出嚟嘅嘢，淨係可以擺翻喺 IG 度播噶嘛。如果你一攞出嚟第二度播咧，
好似唔得㗎啦，即係你可能就已經違反咗個協議㗎啦。違反協議會唔會有咩事發生？你咪要坐監，唔係要坐監咁，但係有人可以追你咯，即係話我唔想你咁做，你可能你攞咗去第二度，你跟住突然間喺第二度好多人睇嘅，係啦跟住佢可能就會同你講，其實你係唔啱係啦嘅，我要同你做 settlement 啦係啦。。喺知識產權，我成日講笑咧，就話咧，你個件嘢唔成功咧，就你唔會有事發生嘅。哦，你件嘢成功咧，就好多人揾你㗎啦。嗯，因為個個都焉知想揾非福啊！下次啲嘢唔成功嗰陣，你要知道嘅係焉知非福係啦，㗎嘛。即係係啦，所以嗯所以即係有錢，你賺到錢就好多人都想同你分㗎啦，就會嗯係啦。咁所以專利又好，copyright 都好，都係有 database 都好，都係有咁嘅 issue 嘅。即係其實好多嘢某種程度上係一個良好嘅習慣。平時有一個良好，即係作為一個律師嚟講，係咪？係你平時絕對係養成一個良好嘅習慣，發明啲乜嘢嘢嘅話，最好有個記錄，係絕對係嘅。跟住有個良好嘅習慣咧。咁你如果你成功嗰一日，就應該冇咁多人可以分到你塊豬肉。係啦，嗱，你亦都好容易，你而家有 AI 仲好添啦，因為你呢個良好嘅習慣，你會記錄咗好多嘢，你一擺落去 AI，你中意去同你寫份專利出嚟又得，你叫佢寫個演講稿又得，你叫佢寫個 PowerPoint 又得，係咪？咁所以越多資料俾 AI 梗係越好啦，係啊。咁其實我覺得今次一次過係講唔晒，因為我覺得未來好似即係我當初冇諗過就係當 AI 發展嗰陣咧，即係一聽到 AI 越嚟越多嘢都好似係關知識產權事，絕對係，絕對係。所以你哋走唔甩㗎，應該你今次上嚟已經只係第一次，好係啦啊，好啊，希望你以後多啲上嚟同我哋講下好啊有關版權啊，有關AI 喺法律上嘅發展啊。好啊好啊多謝你。好唔使今日多謝 Kenneth。好多謝咁多謝記住同埋多謝 Oki Lab 10 Level，同埋記住 subscribe、like 同 comment。咁有啲乜嘢話翻俾我哋聽，下次再見，好拜拜。拜拜。